俾咗股份伙計，係咪代表佢能力會高咗，同埋佢承擔力會高咗，甚至乎用心咗呢？錯。其實咧，俾股份咧，伙計咧係有賣俾佢嘅、借俾佢嘅、換俾佢嘅，最差係送俾佢嘅。所以咧，送股份俾伙計咧係一定係錯嘅，因為點解？第一唔會因為你今日送咗一啲嘅股份俾佢，聽日咧佢個能力係提升咗，係唔會嘅，或者積極咗一個禮拜之後咧都打回原形，因為佢本身係咁嘅心理質素，就係咁嘅心理質素。而最重點咧就係你俾咗少少股份佢咧，佢突然間咧開緊會嘅時候咧，平時都冇意見嘅，但係因為你俾咗股份佢咧，佢俾多咗意見啊，同埋咧佢唔俾意見咧，你唔感覺到佢係股東嘅存在啊。咁佢俾嘅意見究竟係有效到冇效呢？咁大家心中有數啦。但係有時候我就咁樣去講啦，你俾咗股份佢，好啦，贏緊錢嘅時候分錢梗係冇問題啦。到今日啦，公司要夾錢啦，喂，你都要夾翻一份喎，你又覺得佢肯唔肯呢？好片記得俾朋友